上回講到，我哋喺樟宜機場玩咗好耐，去勻晒佢咁多個 terminals， 發現原來喺邊個 terminals 落機就要喺邊個 terminals 入境。結果我哋又要搭返 SkyTrain 返去 Terminal 3。入境之後第一時間就係兌換 Singapore Stopover Holiday Card， 因為去酒店 check in 嘅時候都要出示，咪就 enjoy 唔到折扣優惠㗎啦。新航卡塔嘅職員教我哋搭 City Shuttle 出去市區，買飛非常之方便。呢度有一個自助嘅預訂 counter， 你可以預訂巴士或者係唔同嘅 limo， 付款亦支援超多唔同種類嘅電子支付方式。揀咗要坐咩車，仲可以揀埋你入住嘅酒店。確認咗酒店地址之後，系統會顯示嚟緊嗰幾個班次嘅穿梭巴士到站時間，選擇埋乘搭人數，俾埋錢，系統就會出張飛俾你，而卡塔嘅職員呢就會俾張貼紙你，跟住我哋就喺呢一度等架巴士嚟啦。初時以為架巴士好細，擔心裝唔落咁多行李，好彩班次好密，乘客唔多，剛剛好夠鬆動而又唔逼。出面熱屎啦啦，跳上車度真係透心涼，舒服晒。呢度仲好貼心，有一個 USB 插電位，方便你剛剛落機，手機都有足夠嘅電量。半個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嚟到入住嘅酒店 Hotel Me。check in 嘅時候，我哋同職員研究咗呢一個合體字好耐。呢度嘅酒店房唔算大，反正我哋逗留嘅時間都唔多，基本需要已經好足夠啦。洗手間係淋浴嘅，冇浴缸，花灑水力都正常嘅。睇到啲 amenities， 我都係用翻我自己帶嚟嗰啲啦。呢啲新款嘅衣架喺呢啲咁細嘅房裏邊就最合適啦。打開窗簾，冇景嘅。搞完一輪，我哋就出去揾嘢食。附近其實都有好多嘢食㗎，但係我哋選擇咗喺香港都有嘅 Toast Box， 因為呢一間最多人。我哋叫咗4個茶餐，有戒恩多士、辣死你媽椰漿飯、星洲辣沙同涼嘢麵線。其實我未試過食傳統戒恩多士㗎，食之前專登上 YouTube 學下點樣整。據講一個傳統嘅新加坡早餐要有戒恩多士、咖啡同埋半生熟蛋。首先將半生熟蛋倒落隻碟度，然後按喜好加入黑豉油同胡椒粉，之後就係咁意攪下佢。因為隻碟太淺啦，隻蛋又係半熟嘅狀態，我冇刻意攪勻佢。有少少蛋漿，又有少少蛋白，難係有層次咁樣食。講真，塊麵包咁香脆，裏邊又夾住甜甜地嘅戒恩，再點埋個汁，好難唔好食噶咯。其他嘢食正正常常啦，但我要講呢一個薏米水真係好 rich 好頂肚正。食完嘢，我哋就行去隔離 Waterloo Street， 呢度好有趣，係觀音廟隔離就有一個印度教嘅哈利希臘廟。可見新加坡嘅文化共融真係做得好好。轉過頭發現呢一頭有年宵市集，我哋就走咗入去湊熱鬧。新加坡呢一度嘅過年氣氛，感覺上比香港更加傳統。
少咗陣商業味，有啲嘢仲幾得意添。原來轉個彎就係武吉士街啦，因為以前行過，感覺同香港嘅女人街差唔多。今次就冇行入去，反而係去咗隔離個 Bugis Plus 過冷河。之後我哋就搭 Big Bus 去 Gardens by the Bay。上車嘅時候 show 一 show新行嘅 Holiday Card 就得㗎啦。Holiday Card 只可以搭黃色、紅色、藍色同埋啡色4條線，去聖淘沙嘅綠色線係唔搭得嘅。我哋由藍色線嘅12號巴士站搭到去 Suntec City Mall， 轉乘黃色線搭到去3號巴士站。穿過 Marina Bay Sands 嘅 Dragonfly Bridge 就會見到呢個靚景㗎啦。相信大家都係為咗呢幾棵 Super Trees 慕名而嚟，感覺真係好似去咗阿凡達套戲入面咁。離遠見到啲人喺空中走廊度行，真係好迷你，好得意啊！擰轉頭會見到金沙酒店，就好宏偉，兩者拍埋個構圖，真係好似睇緊科幻片咁啊！呢一度好大，分別係由南花園、東花園同埋中央花園組成，佔地超過100公頃。每個園區都會有一系列嘅小型花園，各具特色。有啲就係充滿熱帶風情，有啲呢就充滿咗中國園林特色。呢度實在太大啦，再加上好熱，我唔會妄想可以半日行得晒，甚至乎有得免費去2個灣室我都冇理去啦。講錯咗添，因為呢一度好熱啦，所以呢一度嘅灣室應該係叫做冷室至啱。又攰又熱，諗住買支水飲下休息下，點知一支水仲貴過一支班蘭雪糕。因為實在太熱啦，我哋走返入去商場涼冷氣。呢度紙醉金迷嘅鋪頭真係唔啱我哋，我哋唯一有興趣呢，就係呢一個超大嘅 food court， 超過20幾間賣亞洲嘢食嘅鋪頭，有選擇困難症就慘啦。幾經辛苦，我哋揀咗鹹蛋黃魚蛋撈麵、海南雞飯同2個粉麵，都唔好食嘅。之後呢一個 ABC 冰，即係涼嘢紅豆冰，係好食嘅，我加咗榴蓮，湊得嚟好甜。大份又好食，食完嘢我哋就出嚟海邊睇光影水幕表演 Spectra。呢個15分鐘嘅表演，逢星期日至星期4有2場，星期5同星期6就有3場。唔講唔知，呢個 show 係有故事性㗎，分咗4個場目，係講述新加坡點樣成為今日多元文化大都會嘅旅程同對未來嘅憧憬。我就唔係太睇得出個意境啦，但都好睇嘅。完 show 之後，我哋再返去 Gardens by the Bay 睇下嗰幾棵 Super Trees。
舟車勞頓，我哋就冇再入去睇夜景啦。咁就結束咗我哋第一日喺新加坡嘅行程。